大家好，阿子，歡迎翻到嚟我個頻道，我子敬。今日咧就都一個禮拜啦。呢個禮拜咧其實又係冇乜特別嘢發生嘅。咁至於上個禮拜所講嗰啲什麼戾氣啊、唔開心咧，咁都好似舒緩咗少少。咁但係咧，我發覺咧，即係突然間都唔係突然間嘅，即係有啲事情堆疊咗啦，跟住就令到自己即係發生咗一啲醒覺咗啦。其實原來咧，我對睇錢咧，而家真係睇得好重好重啊！唔知點解。以前咧就過去講緊畢業之後嘅10年啦，咁工作都順利啦，咁亦都冇咩話大個挫折啦，咁所以其實嗰時揾錢都係易嘅，同埋有冇咁大責任啦，未結婚未有小朋友，咁所以嗰時揾錢咧即係足夠或者叫 more than enough 咯。咁所以我亦都有儲錢嘅嚇，咁都儲得幾多嘅。咁即係個 percentage 可能都儲40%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儲起都係一嚿錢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就唔係話好大嚿啦嚇，即係可能係 let's say 可能係1年或者1年半嘅收入咁樣啦嚇。咁但係即係經歷過一啲之前話失業啊，或者係而家市道差、經濟差。好似好多人失業啊咁啦，咁其實咧，我對睇錢嘅嗰個重量咧，就比之前重咗好多，同埋咧就真係好似上次咁講，可能有啲創傷後遺症啦，或者叫咩 PTSD 啊，都唔識講啦，咁就即係有時聽得多呢啲新聞或者睇得多呢啲嘢，個人都會好唔開心啊，或者係即係冇話唔開心啊，即係有啲憂鬱啊，或者係抑壓啊咁樣咯。咁呢啲都係即係呢2個禮拜到特別係覺得嘅。其實一路都累積到落嚟㗎啦。只不過之前一路都覺得可能冇事咁，但係呢2個禮拜唔知做咩，可能睇得太多新聞啊，或者係即係嗰個財政壓力又因為某啲事又重咗啊，咁所以就而家搞到自己嗰個人嗰個心態就越嚟越沉重咁樣咯。即係其實有呢個諗法咧，其實都我又覺得唔 surprise 嘅。咁但係反而有好多時都係人算不如天算咯。即係如果我知道嚟緊會有一啲咁樣嘅財政壓力啊，或者即係加重財政負擔，咁我又未必會走去讀 master 係嘛？因為 master 都講緊1年都講緊8萬，2年都講16萬。係嘛？咁對我嚟講都係其中一個負擔嚟嘅。咁特別係我份工作，雖然話暫時都叫做穩定啦，但係你都真係今年唔知出年事㗎嘛，係嘛？咁睇下出年點樣啦。咁但係好彩 master 一期一期咁俾嘅，咁要停嘅都冇辦法嘅到時。咁但係希望唔好啦嚇。咁希望可以都捱埋呢年半咁樣啦。有時啲嘢我都唔識講啊，即係總之就係而家總係會為咗一啲賺少咗錢啊，或者係突然間財政壓力大咗啊，突然間個人就會好愁。即係以前就話男人啊愁2樣嘢啫，錢同埋女人。咁以前咧就我冇乜點愁過女人嘅，真實講嚇。咁到而家更加係啦嚇，我即係可以好老實咁同大家講一句，我對大部分、絕大部分都冇再去嘅女人啊，都冇再任何嘅諗法，或者係即係直情對呢樣嘢冇咩興趣。而家淨係想諗揾錢、揾錢同揾錢。咁我唔知係咪自己有病啦，定係真係創傷後遺症啊？你哋即係好驚冇嗰樣嘢，所以係咁去揾啦。咁但係呢啲都係現實生活嚟㗎啦，係嘛？咁始終都係要有翻一個自己做爹哋嘅責任嚇。咁所以就只能夠可以硬住頭皮咁去揾錢咯。啱啱咧就粗略咁樣計算過啦，即係扣埋啲學費啦、自己學費再加小朋友可能啲補習費啦、習費用咧，咁可能我 saving 嘅 percentage 咧就會由1個月嘅40%咧就會直線下降到20% 㗎啦，咁少一半㗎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呢個始終都係責任啦，亦都自己決定咗咁樣做啦，咁就唯有係咁啦。咁但係 at least 每個月都盡量儲多即係仲有翻啲 saving 嘅，但係希望每個月係唔好20% 啦，起碼都有5位數字啦，即係啱啱好1萬蚊啦，咁會即係對自己安心啲啦。咁
大家唔知有冇即係經過地鐵站會見到啲保險啊，或者係嗰啲儲蓄廣告。我成日就望到啲廣告嘅，咁啊就成日都話為未來啊，為將來努力啊，為自己退休啊，為小朋友嘅未來啊努力啊，儲多啲錢啊，揾多啲錢啊咁樣。咁啊有時我喺度諗，我儲個雞碎咁多，亦都冇話可以儲留到好多俾小朋友。咁其實即係對我將來嘅生活或者佢哋將來嘅生活，其實係即係點咧？係咪我害咗佢哋咧？咁當然啦，我就唔係話即係對未來有太大嘅恐懼嘅。咁但係即係每次見到啲廣告都會反思下，其實即係冇錢係咪就唔應該即係生小朋友啊，或者帶唔到好嘅生活俾佢哋咧？即係好大個問號咯。咁啊，黃子華講過嘅，咁你冇錢，你咪唔好退休咯，係嘛？咁或者冇錢OK，你係揀要退休，個社會逼你退休嘅時候，咁你咪合埋隻眼咯，係嘛？咁啊，即係當然唔係叫大家做啲咩傻事啦。咁但係即係呢個就當笑話聽下啦。但係呢個都不失為一個即係一個諗法嘅，即係你啲錢你會寧願喺而家你仲有能力嘅時候你用咗佢啊，投資未來啊，或者係你想享受下人生使咗佢啊，使少少使咗佢即係開心下，等你但係老咗就合埋隻眼就唔使理啊，咁咧？定還是係你將儲埋一大筆錢，咁以後會有即係以後嘅生活即係慢慢搣嚟使，咁都希望老年唔好過得太過坎坷咧咁樣。咁啊呢個其實取決於嗰個壽命嘅長短嘅啫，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深嘅自我問題嚟嘅。咁啊，但係我就會覺得如果所有嘢都係擺喺以後，咁你而家個過得好慘 ，OK 又過得好悲哀 ，OK 咁你又冇辦法令到自己開心一個唔該仲可能患上一啲精神病添。咁你留翻啲錢嚟，以後有咩用咧？係嘛？咁啊呢個係個人取態嚟嘅。咁但係我都即係突然間就會有一刻啲諗法，其實諗住同大家分享下啫。到最後啦我都未知點樣去面對我呢啲咁樣嘅憂慮啊，或者係呢啲即係唔好講創傷後遺症啊，講嚴重咗啫，但係即係仲一定係有憂慮嘅即係叫見個鬼都怕黑。咁啊，至於點樣面對呢個憂慮咧，其實即係講好多方法嘅，冇揾到份 part time 做多啲嘢咯，係咪？揾多啲錢啊，最緊要揾多啲錢啦。咁但係都有方法㗎嘛，特別對佢呢個唔係再可以靠用時間去換取金錢嘅社會狀態嚟講，咁點樣可以揾多啲錢咧？咁嚟緊我都係會不停喺呢個問題度去思考去 look 㗎啦咁啊睇下有咩即係我唔係話想去揾到好似人哋咁大富大貴，但係起碼如果一個月可能多3、幾千蚊係嘛，咁就可能即係對我嚟講就幫補下就已經好好咯。咁我就不停喺度思考，咁有咩方法可以揾多啲錢咯。咁當然如果你有一啲 idea 啊，或者一啲諗法啊，係可以即係 share 俾我哋呢啲咁嘅中年男士啊，咁樣其實非常之歡迎你咁做。當然啦，會唔會就另一件事啦，因為即係如果你有條橋係嘛，你自己都做啦，係咪？咁你就更加唔想多個競爭對手啦，係咪？咁你點會 share 俾人啊？咁呢個係好明白嘅，我講係咁講啊，即係我都唔 expect 有人會 share 啲咩俾我㗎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一個好大愛好慷慨嘅人又有能力賺唔晒嘅啲錢，咁你話一齊即係努力去試下咁我都非常歡迎嘅。咁如果集思廣益啦，如果你有啲咩 idea嘅話，又覺得適合嘅話，咁就喺下面留個電話 PM 我，就喂可以咁做喎，咁等我都即係去思考下或者去探索下睇有冇機會咁樣做咯。到最後啦，咁我相信咧，即係面對呢啲問題嘅就唔止我一個嘅OK，家家有本難唸的經OK，社會亦都有社會嘅精英咁但當你唔係呢班個社會最高層嗰班精英揾好多錢嘅時候，咁你大部分時間都應該會面對同我一樣同面對問題㗎啦。咁希望大家共勉之啦繼續去努力做好自己啦。咁唔好諗太長遠嘅嘢啦，我會奉勸大家，可能你就係要諗未來呢1年2年嘅嘢，咁但係未來10、20年嘅嘢，咁可能我哋就只能夠慨嘆交俾命運啦。因為有時候柳暗花明有一村咁船到橋頭未必直嘅，咁但係即係希望唔好太亂啦，唔好走太多彎路啦，咁就可以啦咁之後嘅嘢之後再諗啦咁太遠嘅嘢我都唔想再諗啦。好啦，咁今日分享就係到呢度啦。咁下個禮拜就睇下仲有冇啲咩其他分享啦。咁thank you，拜拜。